想問下大家入賭場賭錢有邊個一定係贏嘅呢？冇錯，就係莊家。咁如果我哋用莊家嘅技術心態去玩股市，係咪就可以做到必勝呢？咁首先我哋要了解下賭場莊家嘅法則究竟係啲咩？我哋就用賭大細作為一個例子，我諗大家入賭場都會玩過。其實莊家嘅優勢就係 2.78%係有數得計嘅。通過反覆嘅投注，咁就會越嚟越接近呢個莊家嘅優勢。譬如你用100蚊不斷咁樣去投注呢個大細，咁玩咗100鋪，咁個總投注額去到1萬蚊嗰陣時，咁理論上莊家就會贏咗你278蚊。呢個道理係一啲好簡單嘅數學公式，我諗大家都應該有聽過。咁究竟呢樣嘢可唔可以用落股市度呢？答案係可以㗎。咁首先你要揾到屬於你自己嘅嗰幾個%嘅優勢。有啲人好叻玩外匯嘅、股票嘅、黃金啦、債券啦，咁通過不斷嘅打磨、不斷嘅經驗累積，總有機會你係揾到屬於你自己嘅優勢。但係個優勢就唔會好似賭場咁有數得計，成條公式擺喺面前。咁喺股票市場係需要時間去到驗證嘅。喺股票市場就有一個活生生嘅例子，我諗大家都知道，佢就係股神巴菲特。佢用咗佢一生嘅人去驗證咗佢嘅投資之道。其實佢嘅投資之道並唔係太複雜嘅嘢，佢就係集中投資響最優質嘅企業，然後用時間去慢慢等收成。佢利用咗呢個複利率嘅威力，造成呢個雪球效應。呢個就係佢自己嘅投資優勢。咁如果你已經響股市打滾咗5到10年，亦都有一個正增長嘅話，咁恭喜你啦！你已經揾到屬於你自己嘅優勢。咁你要做嘅話，就係再加強你自己呢個嘅優勢。如果你喺股票市場長期都係負數嘅話，咁你就要好好咁睇下自己嘅策略出咗啲咩問題，要好好咁樣調整。其實有時啲投資策略就唔需要太複雜或者學太多嘅嘢。咁我有聽過有啲人係月供匯豐嘅，一有錢就抌落去。其實呢個策略睇落嚟好簡單，其實要好有恆心咁去做呢，其實都未必話咁容易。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就要謹記啦，每次都係小注就唔好大注，就好似賭場咁，其實每張賭台都有一個限紅，就係上限呢個投注額就唔可以超過幾多。咁股市都係同一個道理啦，就唔好瞓身落去，因為股市都會出現所謂嘅黑天鵝。咁我哋就唔好俾人一鋪清袋。投資絕對係一門藝術，就唔係精密嘅科學，就係同自己嘅心理嘅博弈啦，同埋同人哋心理上嘅一個博弈嚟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好似藝術家咁，揾到一個自己專門嘅領域。譬如你中意玩外匯嘅，你就花時間去鑽研，然後喺市場上高就反覆驗證自己係有冇呢個優勢。一開始可能冇優勢唔緊要，咁通過反覆嘅訓練或者經驗嘅話，最終你係會揾到屬於你自己嘅優勢嘅。咁每個星期我都會分享一個投資嘅心法啦，好似我哋投資嘅注碼投資幾多先為之合適啦，又或者孖展係響咩時候開會比較適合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不妨訂閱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